但佢会唔会突然之间癫咗噶？好惊喎！死吧！搞掂。OK， 既然系咁，我哋就试下用触发型技能打赢佢。好，吉内，好，应该加几多少啊？原本佢好似加80啊，哇，打唔死，而家90都 OK， 90，跟住用水打呢下先。O.K. 120,000都 O.K. 复活俾毛腿猫90%攻啊，都唔错啊，加得哇，已经死晒啦，低能，佢中咗几多？40,000+都中阿纳塔利路，都未死晒嘅，但系死咗两个咯，真系白痴。我呢个 encore 俾佢咧，啲复活唔可以咁快用。睇下先，呢度用风啊，秒咗你先，打唔到你都冇办法喺度。跟住就用光或者水。光就驱散，水就潮湿啊，潮湿咯，爆击率较高。喂，唔系路啊，大佬，你咁样玩，难事一嘢俾你撞到咁，有冇可能啊？真系黐线喎，定系安娜上嚟啊？试下咁样啦吓，但唔系喎，佢打唔死喎，第一话唔得。阿马特加少少攻，加翻少少就够啦。头先争80+嘅，够胆死。依家用紧呢个抗性，咁咪用加攻咯，梗系。仲有咩加攻啊？金色耳环加攻啊，唔好俾阿兰斯啊。仲有冇加个帽咯？哎有。啊，冇呢个。嗯，冇。好，再嚟个，再嚟个，再嚟个，打到呕泡。我是牛啊，系啊，我是牛。啊 ，yes， 打中间。Oh shit， 都 OK 嘅，好过冇，好过乜都冇啊，好过乜都冇触发，咁都唔错嘅其实。吉内。但毛腿猫可能会死咯，呢度系咯。哇，掟咁都打唔死，咁冇得搞噶噃。诶、欸，投咗行 ，OK， 其实都得嘅。哎呀，我呢度防唔防好咧？但系防就嘥咗一弯喎。系，阿安娜防。其实呢度叫阿娜塔嚟出都得嘅，出嚟食一食个蜜工。物攻 buff， 跟住我呢度咧就可以打佢啦，或者开复都唔使开复活女度。封印怕光，咁我哋用呢把咩武器睇下先。触发救极乐，哇，救极乐好似火技嚟，咁咪俾佢回血。我谂落谂落，好似系。哇，都痛，但系唔紧要。顶得住，好呢一弯就叫走马特，叫出呢只，跟住咧呢度怕水嘅，可以用水技打，勾落去啦。好，咁咪中咗再生啊嘛，俾个标的佢咧，继续标的，跟住呢个复活俾阿猫，诶、欸，俾错咗。低人俾我 encore， 冇死啊！喂啊，顶！
哇，安娜冇死喎，居然，定系头先 miss 咗冇死啊？应该系 miss 咗冇死啊嘛？重新呢度开重新咯，系都冇得拣开。但系回唔晒咯，阴公换阿兰斯出去。咦唔系，叫阿马特出嚟先。而家安娜有标的啊，系而家安娜有标的。先打死呢只先。呢隻都有震惊喎，咁用冰箭射佢先，1000公斤个冰箭都唔差个威力，56000都 OK 啦。哇，好在，又系呢地熟，真系鬼烦呢地熟，扁死佢。呢、這个目标的我哋加防添，唔好用全体技啊！唉，冇啦，我冇死到喎，安娜咁劲嘅，佢有抗性，究竟系咩抗性啊，大佬？而家冇咗救命猫，娜塔你死咗，我哋复啊娜塔你，呢度有标的嘅，其实唔惊嘅。用个大宝啊，冇啦，用细宝先。点打大佬？跟住我哋复活马特，复活兰斯啊！复活兰斯开大清啊！呢度复活兰斯，直接开复活应该得啦，系嘛？直接开复活啊！核弹呢招！炸！哇，低攻度啊，兰斯，低攻得紧要。好，自爆几个完全冇问题。哦，呢啲，哇顶！好在都回到血啫，重老身。哇！回咗130000俾佢，你讲笑啫嘛？如果130000俾佢，阿青我无腿猫回血，啊，喺呢度防啊！哇，超多状态，又加血啦，又加标的，又加防，复活俾只猫。唔好掂喎，佢反击嘅话，反击打，哇又嚟多下。安娜打得劲啊，唔系喎，佢因为防咗，但系冇理由全队一齐防嘅。啊系靓波，棕熊系拿塔利出嘅，点解拿塔系咪跟拿塔利嘅防啊？好似满血嘅时候打得咁痛咁样，头先嗰只。安娜就快瓜柴啦！啊，咁样咧？哇！哇，几好喎！个再生又唔差喎，再生。呢度换啊，是但复活一件啦，复活啊兰斯。兰斯几多血？兰斯28000血。呢度防啊！温魔啊，温魔啊！霍兰斯，叫阿兰斯出嚟回血先。
呢度佢有标的，咁咪可以帮手打啦。佢有标的嘅话，啊顶啦！射下面嗰只得唔得先？唉，好啊，唔好唔射下面嗰只啊！哇，唔得啦！拿塔利要重新拿塔利，如果唔系话会死得好快。重新，唉，用个大宝食啦。用住拿塔利先，用住拿塔利先。但唔系，清唔清到呢只啊？清唔到，未必清到喎。拿塔利嘅话，用住只猫先啦。呢度水技打。哇！三下先打得死人，唔公。佢招火，哇！我80%火都打到我几千啊，低能啊！呢下必定死紧喎，真系。如果我冇矿嘅话系死硬啊，一定死。防啊，整多个标的先。俾復活佢，我惊佢撞埋你，想食人大奶罐就安娜。顶又系呢个低能重，要用爆打喎，边有爆啊？咁唯有用光啦，呢度用光打，都未必打死添。低能，全体啊，唔系我单体火呢下。慢慢磨，慢慢磨，依家系，我先再防，不断防御就啱噶啦。我呢度用水技，好，跟住再开水技，再 anchor， 出触发石板未啊？快触发大佬！其实应该要俾复活俾娜塔，唔使娜塔你37000应该冇咁易死嘅。如果佢唔系用嗰招大嘅话，即系佢招爆地球嗰招，爆地球嗰啲真系冇得打，唔够血咯。得翻8600，中多下必死无疑，但系都冇办法。做一弯就有九命猫啦，同埋我哋仲有两个嘅复活嘅手段，直接水落啦呢度。增加魔攻，至单体队友属性弱化及负面影响，都系会啊。哇！我防咗再加50%减伤，佢都仲打得死嘅。我80%抗火，你话佢几离谱啊？照咁嗰啲攻击，啲离谱几黐线，顶又系呢只。真系够晒烦噶，又系呢只嘢。要阿娜塔利打先，娜塔利用火烧下面嗰只。OK， 之后无腿猫就用光剑打呢只。Perfect， 47000，唉，逐下。哇，好在我有复活，好在我仲有两个复活手段。好啦，呢度即刻开无腿诶。九命猫系啦，九命猫，好，跟住就换走啦，出翻安娜，安娜就要用防御，呢度出蓝丝，蓝丝咧，蓝丝打唔打死呢只？未必打得死嘅，我惊。420都问水，蓝丝得500攻，娜塔利 anchor 啦，系娜塔利 anchor， 但唔得，娜塔利太低血，唔适合 anchor， 呢度回血咯，回血，俾毒嗰只打啦，应该打唔死我嘅，我谂，你睇下几离谱。
其实如果唔系，如果佢哋呢啲咧冇全体嘅话，我都可以打下佢嘅。但系佢嗰啲有全体有加防呢扮麻烦嘢，真系唔系讲笑，都烦，好烦真系。呢个照防一定要加呢一个嘅自动复活啦，同埋防御。跟住我哋换啦，其实唔使换都得嘅呢度。试下直接射落去先，呢只唔好理，一只有得。其实呢有机会唔使理都得，因为咧佢下一弯自爆噶嘛，我根本唔需要理佢。但系啦，佢唔自爆喎、啊，哇！啊晕，咁呢一弯要清咯，我呢一弯清咗佢啦，我要放个拿塔利出嚟。诶唔系喎。Ona， 哎算啦 ，Ona 应该靠复活都得嘅。你用翻蓝丝震惊呢只嘢，跟住毛腿猫开大，震惊系呢招啊嘛，应该呢下都得爆到佢哋癫啊！下面即系另外一只细怪，38000就搞错啊！而家得而家1500攻都得嘅，用水技全体水，呢下起码100000走唔甩噶啦。九命猫之父九字都唔够，系啊，200000都 OK 嘅。好，死咗唔紧要啊，因为呢招始终都只系单体技，啊唔使惊。最惊就系佢个招大爆炸啦，同埋打两下招火技。而家打得咁少，得17000啫。防御用呢招试下震惊先，好波，跟住再用水一下死啊！打到90000都唔错啊，冇加工情况啊，哇几好今场状态唔错，诶有得上埋呢个急速啦，咁我哋放阿马特出嚟加工得啦，放马特出嚟加工。80攻 OK 啊，80，跟住呢个防被标的，再用水技，好100000，下一下应该打150000可以，啊120000，头先爆好劲，哇，而且即刻死咗，冇留意到啲复活，唔紧要啦，叫阿娜塔莉出嚟放翻复活。佢呢个水技 ，Oh shit， 打唔死 ！Oh my god， 风技，你唔系啊？灰垃圾，你可爱状态唔得啦，好明显呢个，其实都得嘅，都得嘅，睇下可唔可以解个状态，呢个唔使俾大咖啡，细咖啡都得。开九围嘅技咯，呢招系开呢招啦，九围嘅技啊，30000系啦，咁啊解晒，应该封印都解埋嘅佢，但系我呢个冇技打喎，有冇全腿冰或者全体水啊？嗯，阿老阿木你好，啊好弹，系啊，犀利。全体元素爆炸，喂爆炸得啦呢度2000多爆，嗯啊，哇顶唔死，不是吧？喂冇啊，我又死咗，又封印，又封咗技，啱啱先回完，我顶啊！咁唔紧要啦，还掂啊 ，Ona 都系唔出奇，咁样先咯，先做好个局面先啊！依家蓝丝开炸弹啦，呢招啊，叭40000呢个防，
75防真系好癫啊！啊，虽然我可以无视佢个防御嘅呢招，用呢招啦，应该死嘅。下面嗰只搞掂，哇！又全对封，哇！好恶搞啊，佢封印。佢全封我冇得打喎呢度，你睇呢只嘢边有得打啫？揸住把火剑，火元素，净系可以打呢只咯。呢、這个又中咗，纳塔里又中咗封印，我打条毛啊，系咪？真系冇得打喎、啊，大佬。唉，唔得，都系。佢而家玩呢啲咁乜嘅嘢，玩召唤我要系嘛？但系召唤我得冰嘅，呢度用一下唔知打唔打死你普攻，我好耐冇用过普攻咯，真系低能得26000，打鬼！做啲咩好啊？呢度掉个炸弹炸爆啦，系。吔屎啊！我琴都唔死，好在冇事。哇，又系封印技，低能七弯封印，冇得玩啦噃，仲有得玩咩？七弯封印，唉，重新咗只猫先，重新咗只猫之后换翻阿兰斯出嚟补攻打，冇办法。有粒装系加倍 SP 获得，系啊，喺佢度咯，喺呢嚿云度啊嘛，佢嗰嚿云好似系换翻兰斯，一阵间俾佢食辣椒，再开大船喺度，唉，我都唔知点搞。兰斯都防御咗几个，咁两下两个标的，但系睇下佢到咩装先。呢、這个防御就有标的，有好运，有再实，喂，咁防啦，咁宁愿防啦。哇！似马筋，有觉醒啦，有觉醒啊！佢防到 ，oh shit！ 高王，我仲系佢出技，出技就死嘅。系，其实高王都有用喎呢度。高王唔使一定，即系唔使即刻死啊嘛。OK 喎，无腿包出嚟谂住，本身我谂住出嚟开大，但系应该开唔到大，叫阿兰斯开啦呢度，呢度防防一防，叫阿兰斯开大。蓝斯开大应该死紧嘅，你可以，但系下一弯，下一弯先咯，一系下一弯先啦，下一弯先啦。哇！呢招啊，系呢招啦，呢招地熟喎，应该系嘛？地熟啊，头先嗰下，安娜抗性零咗头先。咁 OK 喎，咁一定有一隻唔死喎。OK OK， very nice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派，咦？呢隻都解咗封印咯，呢、這个就都解咗啦。我哋拿塔兰斯就开大炸落去，起码死啦嗰两隻，至少小怪要即刻死咗先。哇，几惊唔死啊！差啲以为唔死。1000攻唔系好够呢度，呢个防御只猫一阵间再帮佢加攻，呢度就用冰，用冰或者用水，用冰啦，系啦，用冰，但系我用水，用水啊，用水，40000阴攻，喂 ，OK 啊，呢个姿势唔错，安娜完全盾盾型啊！好啦，跟住呢，无腿猫出嚟，有冇得捉你死人头有啊？但我唔想捉佢，太难捉嗰啲嘢，除非佢投降啦，佢投降我就捉啦。如果唔系，我都唔会嘥时间捉呢只，太劲啦呢只，呢只系我玩打 boss 打咁耐系呢只最劲。其余都仲有嘅机械人咯，又系200000，但系呢只300000血更加难打，简直好似越级挑战咁难。而家我
呢度加工俾只猫之后打，但未必打得死。一系唔好理啊，直接打落去啦，直接打落去。依家有九命猫喎，冇啦，转拿塔嚟嘅。其实拿塔招大都真系几成，几劲喎，有加防有加攻。佢个招，佢有个样出嚟个招，系几劲啊个招。一定要出呢招，碎印，即死啊！冇啊，就即死，你唔系嘛？咁冇办法啦，叫只猫出嚟打呢只啦。啊，上面嗰只有得去啦。OK， 就咁啦。梗系劲啊，系啊，梗系劲啦。哇！今次中咗诅咒，冇中封印喎呢招，点解一时时喎佢？再防再防。啊先，呢个怕雷，呢个怕冰，不如用嚟清一隻啦。啊顶啊！咩啊？保飞，走去打上面嗰隻。哇死啦！啊！封印，好波，震惊，中个封印唔紧要，你冇所谓嘅封呢只封印冇乜所谓，因为斋防嘅呢只。其实如果俾埋再生佢咧，佢更加抗性高，但系冇唔够位啦。呢只云可以加血，好有用。呢、這个防啦，嗱塔利就复活俾。復活得啦嘛先，復活定係自己打好啲啊呢度，但係有冇技啊？冇喎，冇技喎，唔得要復活只貓，打死下面嗰只先，跟住打中間就好啦，唔好打最上嗰只。哎，好啊好啊，咁啊好啦。哇！一百血，一百血系咩一回事？呢度要回血喎，帮佢。呢度叫阿兰斯出嚟，但系冇单体回血喎，一回就回三个，普通回血咧就呢招，回80%。其实唔使嘅，我哋帮啊唔系，佢呢只我清唔到呢一弯，俾个大嘢佢食咧，唯有好啦，跟住咧打中间算啦，直接打到中间度，怕爆炸咁咯，嗯啊，万六。如果冇用加血咧，佢燃烧就冇。哇，佢识呢招啊！哇，唔系啊嘛，连打嘅，佢连打咁恶，唔服呢啲点解唔自爆呢啲？快啲自爆啦，唔想见到你哋。好，呢下复活真系几好用，加防。先跟住我哋用毛腿猫咯，咦唔系，唔好啦，用蓝丝，用蓝丝开全体震惊，开呢招，我顶加防，哇，冇啊，冇啊，冇死啊，喂大王啦！诶，佢招雷嚟喎，呢招雷喎，唔系其他技嚟嘅喎，睇下先。九命猫唔开住，唉，叫翻蓝丝出嚟，加血先。因为佢冇乜血，
咁我领血先啦。今日提早开就系为咗打爆呢只嘢。如果平时我差唔多都系五点零六点开左右。阿师照打呢只度啦，呢只降咗魔攻，但系个有防嘅，但系我用光技打佢就唔惊嘅。咁用全体定单体？梗系用全体啦，应该用全体啊，唔系用单体先啱，傻咗。哇！黐线，打四万几啊，应该要死啦，安娜。咦，冇事喎，唔使死 ，OK。好，呢度开个大炸弹先，应该杀到中上面嗰只应该杀到嘅。OK， 杀到就得啦。跟住安娜防，跟住换无腿猫，无腿猫打呢只。38,000，哇！真系犀利，系咁复活啊！咦，有再生好波，差唔多100,000啦。100,000之后我就要速攻啦呢度。既然系咁，我食啲辣椒好似稳阵啲，我喂啲辣椒俾自己食先，食辣椒。跟住叫阿娜塔莉出翻嚟。娜塔莉，我谂都要俾个辣椒去稳阵啲呢个房先。哇！娜塔莉个 buff 仲牛，佢留到依家喎，几劲个生存率。付俾自己啦，既然系咁，保守啲。哇！低能啊，开始黐线啦佢，开始癫啦佢，睇下先，呢度加。怎样做呢？这个一定有重新的。跟着我放九命猫，得两个吃到。但是无腿猫要留在场上，很大机会死的。我蓝丝出来。好。跟住呢，我哋就防御分散伤害。嘩顶，即刻死咗。嘩，终于有石碑啦，但系死咗一个石碑，阴功，死咗一个先出咗嚟。先我喺呢度复活蓝丝。咦，佢仲有多喐一弯喎，咁帮人复活先，帮阿马特复活，直接大回啦，都系浓缩咖啡，哇，回咗42,000血够晒啦，够有突啦，应该系话防御，马特未有技开，无腿猫可以开技，喂辣椒俾佢食都好，话说话。喂辣椒俾佢先，跟住我哋就如果要开咧，就要开呢招加攻，但系下一弯再开啦，下一弯再开。我复活俾咗自己先，俾复活自己。哇！诅咒几惊，几惊系咩减风技呢啲麻烦嘢？有再生烧伤应该唔惊嘅，烧伤应该烧唔死啊嘛！我系时候开大啦，要呢、這个时候开大就解晒所有啦。好，解有得揿啦。好，娜塔莉可爱，然之后咧就。呢度出无腿猫嘅大技咧，系咯，直接开大咧，几多魔攻啊？2400，都系用水啦。呢只喐到，不如唔好嘥，叫蓝丝出嚟，叫蓝丝出嚟震惊佢先。最高爆
最高的震惊应该是75啊，75啦，中啊，坏低啦，佢临尾嗰下，临尾嗰下解咗震惊，食屎啦，系咪废噶蓝斯？顶佢有震惊嘅话，起码打到20万，我唔止添啊，可以打到30万啊，如果有震惊，100万啦，佢跌到。哇嚟啦呢招，得拿塔利有就抗性，有复活，我哋睇下呢招边个冇死啦，应该全死嘅，呢两个冇死喎，射爆佢，嚟啦100万血，啊先100万血嘅话，我哋就兰斯可以复活佢，跟住我哋出翻出马特先。马特有大，咁我大唔可以嘥喎。我哋可以复活无腿猫之后再开大清一清佢嘅，但系会唔会蚀咗喺呢度？好似有啲蚀喎呢度。加工呢度要即刻清咗，如果唔系好危险。睇下先，我谂呢度一定要开大噶啦，但系问题就系、是。俾唔俾阿毛腿猫食个招大呢？如果俾嘅话就要，拿塔利开俾佢，但系好似唔系好稳阵咯。唉，唔好啦，唔好俾佢啦，跟落去，清咗两只先，插啊！11万 ，OK 喎，11万唔错喎，呢个房好啦，安娜就用最强光技吸血啦，呢度紧系吸血 ，Anna 98回晒，回咗块灰烬，冇事，哇顶得住喎，真系黐线喎，哎有石板掂啊，石板都嚟埋，真系 OK 啦。perfect 次，睇下先，德拉马斯呢度点做咧？呢度我先喂辣椒俾，其实可以再喂俾自己再打嘅，但系俾拿塔你会好啲啊！俾拿塔你复活，俾拿塔你复活啦！好，跟住兰斯同埋安娜出嚟，兰斯同埋无腿猫出嚟。全体光，嚟啦！70万血，好，马特依家就冇震惊，冇呢个急，冇加攻，啊先。我可以俾辣椒佢，跟住再加工都得嘅，都得。再插多下，问你死未？呢下70000啦，走唔甩系嘛？120000 ，very good 啊，揸两下。跟住我呢度再开冰箱幽灵，去吧，冰箱幽灵。20000啦，100000，唉，冇震惊真系。哇！又系呢招，哇！好在啫，我顶10000都好，冇打都系咁痛啊！40万啊，得翻条友，要出翻安娜啦呢度，出翻安娜先，出嚟啦安娜，系你嘅时候啦，系你嘅回合啦，放于，跟住。仲有一招辣椒啊！就一隻辣椒啊！自己食咪得咯，自己食。OK， 蓝丝出嚟，但系冇复活啲危机喎，40万冇问题嘅。佢就算撞，应该都撞唔死我安娜嘅呢度。呢度开震惊，哇顶震惊大剂啦，得50%震惊嘅。爭少少 ，Oh my god！
狼斯争一点又可以俾俾佢开大。呢招啊，呢招单体就单体就50%加二，其实都系50%咁，不如啊唔系、啊，单体好似稳阵啲，单体加二，单体啊，中，唉，知知啦，咁就淋死佢。可唔可以打到？可以打到几多呢度？诶、欸，都打咗20,000 ，OK， 仲争20,000。哇！有极限技咯，蓝斯，蓝斯有极限啦、啊，但系要复活只猫。呢度有标的，20,000，冇辣椒。哇！真系尽，真系尽晒而家我嘅，我而家嘅嘢，身上嘅物品。兰斯开大啦，兰斯开大。哇！顶打唔死啊 ！Oh shit！竟然打唔死啊！咁啊大剂啦！叫马特出，马特出都得嘅。诶，出嚟锯！16,000嚟啦！我呢有 anchor 俾。最低血蓝丝，应该俾边个啊？应该俾俾马特，叫马特走。出嚟安啦！哇！哇哇哇！好在未打，打唔死啫，几惊啊！真系。好啦，依家就仲有咩点样打法？依家有马特，马特可以无视防御，无视防御嘅技呢招，但系依家换武器换唔切噶咯，真系180,000。会唔会得切咧？而家试下先，处于急速状态。无视目标防御强化系咯，如果要用嘅话，真系要用呢把，其实用呢把啦。但系减命中喎，最白痴系减命中，锯人呢个咯。但系唔得，佢冇无视防御强化，我需要无视强防御强化先得。换把武器啦呢度，跟住 anchor 俾佢，啊冇 anchor， 唉是但啦，顶住啊，顶住啊，有冇即刻喐啊呢度，有冇急速噶、啊？陨灭，唉，冇睇到添，我头先啱啱用完又唔记得咗，俾个复活俾马特啦。冇死啊！哇！又系导弹，冇射住，哇！好在，哇！争啲死，争啲死，嚟啦嚟啦嚟啦！跟住而家三超，我哋而家用呢招啦，最强嘅攻击系呢招，片内100,000，有冇 anchor？ 冇 anchor， 好，我哋防住，跟住呢度开大级啦，但系佢会唔会突然之间癫咗噶？好惊喎！我哋復活俾自己咧，系，因为就算开光都未必死，定系吸，吸一吸血啦呢度。60,000，
导弹，唉，好导弹，安娜要死应该。王健加佢嘅机会嚟啦，43000，准备去死啦你！死吧，搞掂！我拒绝咧食嘢，我输俾呢班呕心嘅凡人。哇！我的天啊，打20000啊，马特投降啦，你班友。哇！真系够晒我搞，终于赢啦我。